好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TV3850啊！今日咧首先講咗大家好耐冇見啦，近來好嘛？咁咧陀螺片咧，我原本都諗住拍嘅，但係我諗住咧今日開一個新嘅 topic，就係關於一個最近 Android 好流行嘅 game《神魔之塔》，相信大家都好多人玩過嘅。咁咧我都係新手嚟嘅，所以我都唔係好識。咁咧就我今日諗住咧同大家講下我入邊嘅因為用到 iPad 咧，好似朦朦地咁係啦。咁咧我唔記得咗係3個月前咧先開始玩嘅。咁咧我嘅代表咧就係疾風神射手。我而家唔係賣廣告啊。咧同埋之前儲值咗咧就抽隻巫女木巫嚟，我諗住遲啲升咗呢一隻阿提密斯，可以俾大家睇下我入邊嘅背包。雖然廢廢地嘅，不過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啊。咁係啦，我希望咧見到呢條 YouTube 片嘅人咧，可以幫手 at 我嘅 ID 739434448。因為咧我即係覺得自己即係好弱啦。希望大家可以幫手。好，多謝晒，歡迎多謝收睇 TV3850。下次希望可以同你一齊睇陀螺片。